好啦，基本上咧，我哋每一日咧都要分享一套啱啱裝修完工嘅單位嚟嘅。咁今日咧有咩特別咧就唔同。咁我哋分享一間就客人入住咗嘅單位。咁去邊度咧？就係慈雲山啦，300幾尺舊和諧式嘅單位，間2房。咁客人咧就入住咗啦。我哋今日就回房睇下個現場環境先。好啦，我哋上咗嚟單位，一個300幾尺嘅舊和諧式單位，點樣間2房咧？睇個現場環境先。咁我哋係去翻大門位啦，大門位門口呢度咧，我哋一樣啦，做咗一排嘅獅子櫃嚟嘅。咁下邊咧就可以擺鞋嘅，呢中間咧就做翻個櫃桶。咁呢邊有個中空位置，擺啲飾物都幾靚嘅。咁客人都幾有心機嘅，擺翻啲飾物啦。上邊咧就做翻個儲物嘅，呢邊做個少少嘅玻璃飾櫃，係啦，擺啲嘢。咁呢邊咧都可以有個儲物位嚟嘅，上邊都有儲物。好啦，咁呢邊咧就喺梳化位啦，咁啊對面就食飯餐台啦，呢邊就食飯餐台。咁客人咧就比較簡單啲，咁啊就做咗2間房嘅。咁首先就做呢個廳房先啦。廳房呢度咧，我哋做咗一個玻璃嘅磨砂玻璃嘅趟門啦。咁啊開入去咧，咁就有一間房嚟嘅。咁呢間房咧，我哋咧就做咗一個4尺嘅床嚟嘅。咁呢度位置就有一個比較闊落嘅書台。咁我哋呢邊咧連翻個衣櫃嘅，呢邊係個到頂嘅衣櫃，可以掛衫嘅。中間呢邊咧就櫃桶區啦，上邊都可以做翻個儲物啦，係啦。咁啊就呢邊就一個廳房嚟嘅。咁入到嚟呢邊咧有一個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咧，我哋就用翻呢個木紋式嘅呢個房門，咁啊襯翻呢個木牆都幾襯嘅。好，咁入到嚟呢邊咧，我哋睇翻。呢邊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4尺半嘅大床啦。咁呢邊位置咧就做翻個衣櫃，一門到頂嘅衣櫃啦。咁呢個位置少少位做翻個化妝台。咁呢邊位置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個燃壺位嚟嘅。呢個位置咧都會做翻個燃壺啦。咁啊床頭咧，我哋就做翻個薄薄地嘅床頭矮櫃，又可以擺嘢啦。OK， 好。咁我呢個咧就係用櫃去間開2間房嘅。好啦，入到廚房睇下先。廚房呢度咧，我哋係做咗個 L 型嘅櫥櫃嚟嘅。上邊咧就做一樣啦，就係做翻個 L 型嘅吊櫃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做翻個中空板嚟，鋪翻個中空板，咁啊就整體就靚啲嘅，見唔到啲磚嘅罅位。咁呢個位置咧有個喉管咧，我哋用木盒包喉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就煮食爐啦，洗手盤呢邊就擺微波爐嘅。咁啊門板咧，我哋都係用翻個高光板嘅，係啦，高光嘅海洋板。咁啊呢個位置咧就係可以做翻個儲物啦。呢邊就洗衣機、雪櫃啦，就咁樣去佈置啦。睇翻個地磚，地磚我哋係用長條嘅木紋磚，就係200乘1米嘅。咁啊牆身咧，我哋就用翻嘅珍珠白嘅乳膠漆，係啦。咁啊成間屋企簡簡單單咁樣裝修都幾骨緻嘅。咁客人咧都係好有心機，將啲屋企打扮得好靚好溫馨，係咪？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設計嘅，可以隨時 PM我哋。OK。